講你唔知，依家廣州嘅早茶究竟有幾卷？全部順手工已經係最基本嘅門檻啊，仲要夠新派、夠新兵。如果唔係啊，啲老廣肯定小喇叭你啊！估唔到1萬歲唔死都有新嘢睇啊！你睇，靚到好似藝術品咁嘅竹燕窩水晶餃，滿足你成隻燒鵝咁砌嘅叉燒酥，竟然仲有你太公都唔會信嘅標張嘅鹹蛋黃糖沙翁。冇話啲老人家，我呢啲後生嘅見到都覺得新奇。今日探嘅呢間店係火到咩程度呢？我哋已經特登揀星期一搭正別點，要開門就陣到噶啦。要等1個鐘啊！真㗎？係啊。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但係一邊等一邊睇住佢哋整點心，又真係有趣過刷抖音喎。因為呢度嘅特色就係你永遠都估唔到佢做緊咩點心，完全吊耳香，老靚嘅好奇心啊！哎呀，唔單止我嘅箍詞啊，我嘅後詞都好好啊，係咪送俾我㗎？咁啊，即刻試下佢哋嘅手勢，招牌靚到黐線嘅竹燕窩水晶餃，我仲以為呢個係北極貝，好大隻，好聚手啊！一啖落去，煙煙韌韌嘅鵝皮，竟然兜住香蟲草花鮮蝦嘅肉汁，之後嘅4色士蔬水晶餃同埋4色乾蒸，簡直功夫複雜到啊，做死啲師傅冇得傾啊！我哋係4色戰隊。哎呀，都唔得你拍嘢。4種顏色要有4種味道，每食一隻都會覺得好盞鬼嘅。有包住溏心鵪鶉蛋嘅啦，有標住黑松露嘅啦，甚至用牛肉扣整嘅乾蒸，真係幾鬼好食喎！衰鬼，呢兩每次飲茶必點嘅紅米腸都要加啲脆肉瓜增加口感，擋都擋唔住嗰啲料必捉你噶啦！而且仲會明明紅燈轉眼變成綠燈，用藤椒醬配腸粉，怎會創新到咁？後邊度發現，其實呢度嘅點心好多都係喺傳統基礎上邊玩創新，好似鴨腳扎就變身成為牛柏葉扎，搞到都好想扎啊，心癢就扎啊！用叉燒酥嘅工藝整出燒鵝酥，唔單止得意啊，仲好足料啊！骨酥就算係呢個酥皮燉奶啊，都要用羊奶加兔膠加狐狸，哇！真係俾你估到，佢仲叫食神，食到最後，今餐真正嘅主角終於壓軸出爐啦！足足等咗1個幾鐘，就係為咗呢個糖沙翁啊！入邊仲有鹹蛋黃啊！所以我呢個少之又少嘅糖沙翁做得唔錯嘅地方。咁啊，條死實實啊，邊度叫好鬆軟啊！最緊要我講一點，夠味。依家出邊都當沙翁啊，一味話追求健康啊，你黐線嘅！如果健康我唔食佢啦，健康我飲滾水啦，食血咪得。阿姨你喺度等咗幾耐啊？我等了10個幾鐘。講個秘密俾你知啊，我食券啊，你仲喺度等？好啊，你咩假？手工嘢咧，真係就係要等噶啦。你入到去唔使等嗰啲咧，講俾你知手工咧，你都唔好好信。我採訪咗幾個姨啊，佢哋食完之後都話遇見咗第二春啊，冇見過咁新嘅感覺啊！佢哋甚至一齊大唱一句：夜拜可以。